咁今日好開心啦！我終於揾到一個咧，可以有名有姓，又出埋樣，唔使馬賽克啦。咁同大家去講下關於性健康嘅問題。其實咧，我唔知點解香港咧係即係其實我細細個嘅時候咧，咪有個健教係啊，健康教育唔係暴露咗個年齡。咁而家係冇㗎係咪啊？即係而家變咗通識定係點樣？我都冇知啊，係啊，已經冇讀書好耐。係啊，健教科係講呢一樣嘢啦。其實真係好耐以前已經有關於性教育嘅嘢啦。但係去到而家啦，好多年後啦，好多年後都好似我覺得香港係喺呢方面係特別好似比較啦。我例如我上 YouTube 睇好多係講性健康嘅片，係台灣啦、大陸啊，咁呢啲都好多嘅。咁但係香港係好少，即係可能你哋喺我哋個，即係你哋喺 YouTube 度講性健康，香港多數都係揾到我哋嘅片嘅。我其實覺得咧係做緊一個即係一個香港嘅性健康嘅推廣嘅，係啊，我覺得始終覺得唔知性教育呢方面係有點不足嘅香港。咁但係肯企出嚟講嘅人咧係真係少之又少。咁可能你有啲朋友喺我哋嗰度睇緊嘅時候，我都會問下，喂，你不如幫我出下鏡啦，講下啦，即係你唔好當話一啲好尷尬嘅嘢，當真係健康話題嚟講啦。佢哋都唔肯。咁其實我想問下，點解你咁勇敢？嗱，首先咧，大家好啦，我叫 Jackie。係，我見到咁勇敢啦，我都介紹埋自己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今日好開心，今日好開心。咁我哋揾到阿 Jackie 嚟同我哋大談性健康嘅。點解 Jackie 你咁勇敢？咁既然你都講得啦，呢個我企得出嚟咁，我都話分享啦，因為我本身就係覺得我都需要呢一方面嘅治療。我相信好多人喺性嗰方面都會未必可以得心應手啊，呢個係好 common 嘅嘢啦。咁既然好多啲而家危疾啦，譬如癌症啊，甚至 AIDS 啊、HIV 都有人會企出嚟講嘅，佢哋知道呢個病，希望可以講出嚟同大家分享得到。點解性功能障礙唔可以都分享呢？係咪？咁如果你個問題都唔肯攞出嚟講，其實冇人幫到你，係你只會揀令自己更加辛苦或者更加差。咁我覺得有問題，我就應該要攞出嚟講。嗱，首先我就代表香港一眾嘅男性多謝你啦，即係你肯企出嚟，其實係亦都我覺得一個 revolution 嚟嘅，即係可以令到更加多人去提早去洞悉啊，呢個真係一個問題嚟嘅喎。其實好似你頭先講話例如 cancer 啊、HIV 啊，咁呢啲其實個個都會攞出嚟講咯。點解呢一樣嘢唔攞出嚟講？其實係嘅，尤其是大家可能個眼裏面覺得，性健康、性係一個玩樂嘅嘢嘅啫，咁或者係淨係傳宗接代嘅嘢嚟嘅啫，咁但係好多時咧，性健康係好反映到你個身體嘅健康狀況㗎。咁所以如果你及早去洞悉，哇，原來我性功能係有呢一個問題，咦，你自己特登真係好重視呢樣嘢去求醫嘅話，其實好多時會揾到，咦係喎，我個身體嘅健康問題都出現咗一個信號啊，我要去醫喎，而唔好話真係延遲咗去接受治療嘅時間咯。咁 Jackie， 我想問下你自己有冇試過失手啊？有冇出現過呢啲咁嘅問題？咁一定有啦，唔係就唔會求醫啦，係咪？廢話。咁年紀大啦，呢個一定係會有一個問題嘅存在，因為你會自己知噶嘛，感受得到噶嘛。以前後生同而家嗰個表現真係你好後生啫，其實。咁外表多謝啦，多謝你。其實我想講我哋係同年嘅，都見得好好。咁嗱，咁呢個係表現，即係自己會知道個問題啦。咁同埋最會知道嘅咧，就係硬度唔夠，持久力唔夠。咁呢樣嘢咧，我覺得真係好影響到我同埋我另一半嗰個關係。始終呢一個係應該雙方面都得到開心噶嘛，進行呢啲行為嘅時候。咁如果佢又得唔到滿足，我又得唔到滿足，其實真係會唔係一件好事。咁你兩個人一齊都係為開心噶啦，係啊，即係尤其是而家真係現代社會，你話以前就話，個老公要養我乜嘢都要順從佢，
係啦，即係我就個老公係我嘅主宰，我嘅主人嚟㗎。但係而家其實兩性關係係好平等㗎。你喺佢身上得到開心，我話唔好講到咁衰啊！即係個相處嘅過程得到開心，咁其實你開心之餘，其實人哋都要尋開心㗎嘛。即係你尋我開心，我尋你開心㗎嘛。另外咧，我想問下咧，又係可能你哋覺得係廢話啦。性對於男人嚟講，其實係有幾重要？其實性真係好重要啊！頭先我都講過，即係兩性關係啊嘛。咁除非你唔想嗰段關係變好，咁啊梗係覺得得過且過啦。我開心完，你唔開心都唔理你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你想一段健康嘅兩性關係，咁就一定性係好緊要，因為係一個調情劑嚟㗎嘛，一個化學作用，令你哋大家更加緊密嘅感覺㗎嘛。係。咁同埋一樣嘢咧，即係除咗性之外咧，我諗大部分嘅男士可能自己都會 feel 得到嘅，冇自信。當你知道唔得嘅時候咧，你可能表面對人啊，人哋望咧你都好有自信，好 charm 喎。其實個內心係會感受得到個失落。係啊，我明。係啊，咁啊亦都係會帶翻你之前講嘅話題啦，影響到你工作，影響到好多嘢嘅。咁呢樣係我都唔想會 keep 住惡化落去。OK， 咁其實你本身間唔中出現呢個性功能障礙問題咧，其實係因為啲乜嘢因素所引致咧？咁我嘅工作咧就係拍攝啊嘛，咁變咗其實啲時間都日夜顛倒嘅。係。休息一定唔夠啦。係。咁同埋我之前咧係原來冇諗過身體保養嗰個重要性啊。係。即係我覺得我都有做運動啦，咪夠咯，係咪？即係我都唔係點樣食啲煎炸嘢啊、甜啊、鹹啊，咁應該都 OK。原來係唔夠，其實真係要保養。係嗱，其實咧現代社會咧，即係我哋近呢幾年咧，其實出現即係以前興喺度講話美魔女啊乜，但係其實而家真係好多美魔男啊，好多睇埋係，我驚暴露你真實嚟咧，好多睇埋佢，即係可能佢真實係哇成5張嘢啊，可能4張嘢啊、6張嘢啊，但係睇埋可能爭成20年㗎。但係而家啲人就好叻去點樣，或者唔好話好叻啦，係好集中地去點樣？我個外表去後生啲，但係其實佢哋往往會忽視咗你個外表後生啲之餘，其實你個身體裡面個健康咧係真係60歲、50歲，唔係細20年㗎。冇得呃。係啊，真係冇得呃人。你個樣點樣呃人都好，但係你個身體嘅狀態真係冇得呃人。例如你可能話踎低起身見頭暈啦，咁跟住可能一瞓醒嘅時候覺得哇，我以前一瞓醒係好活力充沛，即刻衝到去做嘢，但係而家唔知點解要碌嚟碌去，哇醒完飲10杯咖啡都未醒嘅個人。我覺得大家除咗係要外表碌秧之外，你個身體健康狀況其實都要係好好關注㗎。咁其實我想問下啦，咁你嚟揾我哋中子中醫啦，接受呢個 CDR 嘅治療啦，其實個過程你覺得點樣呢？過程其實就好舒服嘅，瞓喺張床嗰度，坐喺張椅嗰度，同埋用一個叫做 LSTC 嘅機，就係嗰啲好似啲電流咁過啦，彈一彈下啦，咁一啲都冇痛楚嘅感覺㗎。係。咁加埋中醫啦，咁針灸啊，食中藥啊。係。咁嚟到竹子中醫，咁因為佢有個度身訂造，係為每一個病人都係度身訂造嘅方案，或者每一個人體質都唔同。係，即係好似我同你溝通咁，喂，你今個禮拜做多一次呢個，咁跟住中間又問你個情況，你點，跟住其實我覺得你可以減少一次嚟，即係我哋都會有每一個客人，唔係話度身訂造，係定時度身訂造，即係會 keep 住 follow up，咁即係會冇錯啦，可能之前。上個禮拜同今個禮拜同下個禮拜或者嚟緊咧個 program 其實有一定嘅轉變嘅，咁係會因為係根據你嘅體質，即係唔會話係啦，我開咗成幾個月，你 keep 住食就得啦，咁樣你其實你反而覺得咁樣其實同我買中成藥有乜分別咧？係咪？唔係同埋其實咧每一個
人咧係不停變嘅。有時例如我真係去問你去 follow up 你嘅 case， 有時都會知道係你嗰排有幾日瞓得唔好喎，或者係嗰排突然間係夜晚可能有夜尿喎。咁其實因為治療係一定要好好溝通，一個治療者同埋一個被治療者中間嗰個溝通係十分咁重要㗎。你治療過程好舒服啦，咁個治療效果又點咧？嗱，治療效果咧，當然係以性功能為主要啦。咁呢個係得到明顯嘅改善嘅。咁頭先之前你講到話壓到持久力之前係唔夠嘅，咁而家係好咗，淨係都叫做得心應手啊，可以話。咁仲有一啲小問題咧，即係平日人始終會有啲小毛病㗎嘛。我冇諗過開頭會呢啲都醫得到嘅。係咁即係中醫真係好好嘅，咁佢會問我你有啲乜嘢唔舒服啊，跟住我就會講出我身體嘅狀況，例如我有鼻敏感啦，我會手腳冰冷啦，咁夜尿啦，同埋會有朝頭早起身有精神，係咁明白。呢啲都係除咗性功能之外咧，都幫我改善埋係我好意外嘅呢啲嘢叫做係明白。精神啦，同埋集中力啦，其實同男士嘅體質咧係十分之咁相輔相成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如果健康咧，係無論喺床上啦，或者喺工作上面咧，其實都幫助到你好多㗎。咁咧其實都想了解下，咁即係 marketing 方面嘅問題，想了解下其實點解你會選擇揾我哋竹智中醫嚟幫手嘅？嗱，首先係朋友介紹啦，嚟到做嘅時候咧，我先發覺，因為 share 咗話俾你聽我係竹智中醫啊嘛，原來好多男仔 friend 都係你哋啲客，咁我更加有信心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你有一兩個 friend 我都邀請過去拍，佢唔肯過拍。即係我有啲又可以諮詢過啊嘛，啲朋友做過。咁仲有一樣更加好嘅話，原來翻歐咧，原來你哋啲儀器全部都係國際認可喎，即係有咩 FDA 又成，即係咁起碼俾咗我安全嘅信心先啦，即係唔會驚話突然間做咗會唔會受傷㗎？咁硬度持久度提升，咁性生活改變好啦，咁成個人個健康狀態亦都改變埋。呢樣嘢對我咁有大得着，咁係 thank you 你哋添。我都好多謝你。本身我哋真係對治療嘅安全性啊，嗰啲都係好注重㗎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例如每一個療程嘅選擇啊，嗰啲我哋一定係要睇好多唔同國際性嘅大學做出嚟嘅論文啦。咁其實講緊係每一部機，佢哋可能係花好多年嘅時間去出一篇論文出嚟，去俾我哋去參考嘅。咁所以我哋除咗話重視你嘅性功能之外，嗰個安全性其實我哋都係好注重㗎。咁咧今日咧要問嘅係咁上下啦，咁係咁多啦。咁其實好多謝 Jackie 今日上嚟啦，咁同埋其實都祝你咧打後唔好再有失手啦。應該都唔會嘅，我都係一個好乖嘅病人，成日都上嚟。啱。咁應該唔係失手呢個問題。係啊，咁咪當女仔咪好似當做 facial 咁樣咯，定期做啦。男仔呢方面梗係定期要保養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你 Jackie。OK，拜拜。